如果你唔識做，你可以講樣嘅，講樣啱得喎。嗱，講樣斜啊，彎過嚟，咁就隻流兜咗出嚟咯喎。係啊，你自己即嗰陣時，你可以總之先要即一個流兜出嚟啊。流斗係啦，我講得唔好，好啊。我幫你翻譯。即個流斗出嚟以後咧，咁啊你嗰啲嘢咧，嗱就揸住流斗嗰度啊。係，知道。揸住流斗嗰度。按住嗰個。係啦，按住嗰個流斗。咁啊呢隻手咧貼住佢啦，隻手所以貼住隻角咯。貼住隻角以後咧，你就可以開始擺嘢㗎啦。哦。第一層係擺尾嘅。係。擺糯米咯。係啦。稍微撳一撳佢先。壓佢先。咁啊跟住咧，你又擺糖黃啦。因為今日嘅料太多啊，所以就快啲擺到豬佢啦，係啦。咁啊如果嗱擺啲綠豆蓉啦，咁啊如果你哋中意擺黑豆綠豆隨便啦，擺啲入去咯。兩塊，起碼有2塊嘢㗎。因為咁即係仲好大，一定有2塊嘢，嗰啲有3塊都唔掂㗎。跟住搞完咗以後咧，你擺啲米遮住佢嘅時候，擺啲糯米落去遮住佢。係啦，包住攞嗰啲嘢包住喺個裏邊。咁啊，呢個米都係你嘅種裏邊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啊，跟住講樣咯。咁啊，你就講樣夾落去，夾落去以後咧，嗱自己嘅手捧咧講樣貼住啊嘛，落嗰邊嘅邊先撳住佢，跟住撳嗰邊嘅包撳住佢，係咪啊？講樣問你揸實咯，即係講嘢。即係彎過嚟，講嘢咪遮住隻種咯，係咪啊？考驗嘅就係。咁啊，跟住咧就綁繩咯喎。先大考驗喎綁繩。嗱，你講嘢揸實你就唔黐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你綁繩，你可以講嘢，咁啊就開始翹住佢咯，用你啲翹住佢，一路翹過去，因為嗰個繩都幾好幾長。好，攞到嗰隻種嘢細咗啲，好啦，唔緊要啊，你自己用嗰個，如果嗰度嘅彎得唔好啊，咁樣就揼落去，攞繩綁上佢，最緊要綁多實，綁得實一實。咁啊嗰度打呢咧，你可以隨你點樣都得嘅。咁我講嘢，穿2個窿過去，我就攞到掹出嚟都得。你要打一呢又得，係咪啊？嗯。我哋就咁。